任食邊爐大家去得多，唔係任食嘅邊爐又食唔食得過？叫咗個海鮮和牛套餐，連埋自助吧要788蚊。湯底係鴛鴦鍋，一個係紅顏竹笙花膠雞湯，另一個係清酒軍煲堅魚湯。有海鮮拼盤、火焰清酒和牛、黑松露蝦滑、皇帝菜、新竹米粉同四川小酥肉。成日都話湯底最重要，呢一間就真係飲得嘅湯底啦。煲熱之後先要飲湯，然後加水，之後先開始打邊爐。竹笙花膠雞湯好足料，夠晒濃郁，但比較結，容易黐底。堅魚湯就清啲，亦都飲到啲鮮甜味。海鮮拼盤啲蝦上到台仲喐緊，好生猛，其他海鮮都新鮮。火焰清酒和牛就先有得打卡，但係清酒就落得多，煮熟咗都會食到少少嘅酒味。唔中意酒味嘅建議叫無酒精版。和牛嘅份量唔算多，肉質 OK 嫩滑，可以過下口癮。黑松露蝦滑嘅黑松露味偏重，蝦滑彈牙，店員會主動過嚟幫手撈勻，再放落個爐度煮。份量嘅話，細食3個人都會夠食。米粉係有3餅，仲有個自助吧，就一定食得飽嘅。店員會隨時留意每一台嘅需要，主動收碟，仲送咗杯細嘅沙冰同埋甜品，服務唔錯。如果想打個有質素嘅邊爐，而唔係只係狂食牛肉嘅話，呢一間都唔錯㗎。